關係都最後2題啦。好，盡量俾啲有任何意見，最後2題。好多謝你哋嘅創作啦。咁我有2條問題，有關嘅問題。我想知道你哋每一個故仔入邊係編劇自己去寫啊，定係同演員一齊去寫？然後再問深啲就係個套劇嘅模式係好似6個說書人咁樣，佢哋又入角色又出角色，跟住又會同觀眾有交流咁樣。咁佢哋呢6個人本身自己嘅生命故事同呢套劇其實係有冇關嘅咧？定係個設定係冇關，佢哋淨係6個說書人，定係想其實都係講緊佢哋6個人嘅故仔？我諗我哋個個都可以答下。我講先。個劇本係編劇寫嘅，咁然之後編劇寫咗個劇本之後咧，然之後俾作詞人去改編，俾作曲去將佢變成音樂同埋歌詞咁樣。佢有一種2度創作喺度。咁但係你話關於說書人呢件事咧，我未肯定佢哋係咪說書人。不過喺我嘅作品裏邊，通常都好邀請我啲演員一齊創作。所以喺先與先之間咧，我叫佢哋寫咗一啲嘢，我有啲安排咗佢哋，有啲譬如後生啲嘅，就不如你 research 下 IDD 啊，即係佢哋唔知 IDD 係咩，或者聽過下都唔知係咩，又或者可能開場嘅 Janice 去講下我同佢差唔多年紀，我哋好中意睇卡通片，即係卡通片影響得我哋好深嘅。我諗我哋生命裏邊學習啲最基本嘅道德觀係一定係我細個時候一定係嚟自細個時候睇嘅嗰啲卡通片，愛情都係。我記得嗰時睇我係小忌廉，最尾嗰集咧有一個 kiss 嘅，淨係得嗰度有個 kiss 嘅，然之後全校都攞嚟傾啦。我讀緊小學㗎，嗰個 kiss 都唔知幾緊要啊，真係。係啊，咁所以要揾佢哋傾，所以佢哋有佢哋嘅創作喺度。嗰啲 monologue 即係嗰啲獨白係佢哋自己寫嘅，佢哋自己嘅感受，咁亦都豐富咗呢個演出啦。同一時間佢哋嘅材料都會豐富咗我哋將來之後往後嗰條路，就係可能作曲同埋作詞同埋編劇同埋我一齊會再創作嘅下一步。係啊，我答唔答到啊？歌詞嗰方面即係我譬如我寫第3首歌講失去咁嗰首歌啦，咁其實劇本上面就係個 story 就係大家睇到咁樣嘅 IDD 講嘅 story， 咁我嘅角色其實就係要再去賦予嗰個男仔佢要點樣思考呢件事咯。咁當然咧，我諗到佢會自己點樣感慨啲乜嘢啊，感嘆啲乜嘢啊，或者點樣嘅時候，我都要同翻編劇話翻俾佢聽我可能會咁寫喎，你覺得 O 唔 OK 啊？覺得呢個角色係咪會諗到一啲咁嘅嘢？咁係會有咁樣嘅討論咯，我哋。咁我相信另外一位填詞人阿標亦都係一樣，即係所以其實係一個集體嘅創作，係啦，即係咁樣嘅合作嘅模式咯。咁 musical 咧，真係特別明顯呢樣嘢，即係由劇本出咗嚟之後，每個部門都會有一啲自己嘅 input，咁先至變成而家嘅嘢。多謝你。好，咁最後一題啊，真係有冇邊位？頭先係咪？Thank you。有一個場景上面嘅反應，即係一個response，就係我可能呢個場比較細啊。咁所以咧，我聽某一啲歌咧，尤其是啲好響嗰啲歌咧，唔係好聽到佢唱乜嘢。咁反而係啲靜啲嗰啲歌咧，就好清楚聽到佢嘅歌詞唱啲乜嘢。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即係呢個少少 feedback，希望即係可能係大嘅台唔會有呢個問題嘅，大細嘅場就可能有呢個問題咯。因為好可惜嘅，因為如果唔係好聽得好清楚咧，即係就我坐得咁近咧，聽得唔係好清楚，我有少少可惜。即係因為我覺得歌詞真係填得好好咯，咁同埋好反映到嗰個故仔嗰個脈絡咯，咁所以我有少少 feedback 嘅嚇。多謝。Thank you。呢個主辦單位即係 Musical Trio
答一答，都其實都遇過幾次呢個情況嘅。咁我哋小劇團啦，咁我哋想做一啲比較即係我哋有幾多嘅活動咧係一啲development 嘅活動嘅，即係我哋之前有一個係俾一啲新嘅 writers 去寫咗啲作品，然之後做啲 showcase， 或者我哋呢一個亦都係一個係階段嘅展現。咁好多時咧就會受制咗個場地 size 嘅問題。咁但係嗰個 balance 就係喺musical， 你始終我哋都想有一個比較 full 嘅 music 去呈現我哋嘅一啲創作。咁但係如果要做一個比較大啲嘅場地咧，咁又好難買飛喎。咁喺一個balance 上面揀咗呢一個比較實驗味道，又可以賣到飛。咁但係就可能會犧牲咗少少，譬如喺 acoustic 上面啊、音響上面，其實佢哋都盡晒力㗎，盡晒力。始終我哋亦都有真嘅樂器喺度，即係唔係一啲全部都係電子插電嘅樂器，咁就可能會好啲啦。如果用晒一啲電子嘅鼓啊咁但係作曲都有佢嘅堅持，都想有一啲好啲嘅聲音㗎嘛。做到盡㗎啦，真係可以做，因為做過無數次嗰個場地，每一次都遇到呢啲問題，就係好大不得了，係第一日入到嚟嘅時候，因為未擺觀眾席，大家有少少恐慌先嘅直情。我話唔使緊張，未擺凳，擺一凳好啲嘅，唔好 panic 住嚇，俾阿嘉龍佢會做㗎，好有經驗㗎咁樣。咁最後，但係當然啦，都有佢實質條件上嘅限制，亦都係我哋堅持嘅嘢嚟嘅。譬如都討論咗好多次，其實又係每一次都討論究竟不如用電鼓啊，不如點樣啊？真鼓，但係用一套乜嘢嘅鼓啦？點樣圍板啦？每一次都係討論，然後今次都係覺得都係真鼓帶俾我哋嗰個震撼力會比較好。Thank you，多謝。然後阿權係好辛苦晒，又係辛苦晒佢，因為佢只係用緊平時打一個 show 嘅5% 嘅力打。呢個先係最癲嘅，即係你叫佢鼓手大力打係冇問題，你叫佢細好細力打。即係我哋每一日都喺度問呢隻歌0.2得唔得啊？即係2成嘅力，15啊，呢個0.5啊。你試下打個0，你試下打個50% 嚟打下，冇嘢，唔使15啊，即係會不斷咁，跟住佢就，你作為一個鼓手，你都會想，即係我用我嘅，即係我即係可以展露一啲嗰個音樂上面嘅一啲音樂感嘅嘢，但係所以你見到阿權係抑鬱嘅呢幾日。而家可以叫出嚟，可以盡情咁答。多謝都係咁 OK。多謝你嘅意見啊！即係其實做 musical 都真係有好多嘅部門啊，包括前台嘅朋友啦，我哋行政嘅部門啦，跟住幕後啊、演員啊、創作啊，即係創作同一個普通嘅 drama 比咧，你見到創作人都多咗3倍。咁啊好多呢啲咁樣嘅微細嘅，我哋好努力咁去玩。唔係磨練下權都好。今呢個場100人，佢下一個做嘅場5萬人啊嚇。可以放大翻。好，咁啊時間都真係唔早啦，我哋最後一場都要拆嘢啦。咁啊大家有任何意見都好，希望大家填問卷啦。咁亦都預告一下啦，我哋6月咧就會有另一個 Song Cycle 演出嘅，嗰個演出咧就會有一班非常年輕嘅創作人，就兼且都有寫能嘅。係啦，咁咧佢哋都會圍繞住咧一啲香港嘅歷史啊，或者故事啊，一啲人物去創作一個好短嘅歌曲。咁嗰個就淨係即係主要係歌曲為主嘅。咁我哋叫做一個 Song Cycle 嘅演出啦。咁啊6月嘅時候就會演出啦。咁啊希望到時再見到大家，同埋早啲買飛啦，最好啦。咁咯，好多謝晒大家 ，thank you。